好啦，嚟到第二節啦，嗱我都話㗎啦，即係第一節淨係講曼聯對車仔講咗大半，跟住講埋少少曼城上次歐冠嘅大敗都講晒啦，第一節啦咁啊。第二節啦，嚟到繼續咧有肥蘇同 Marcus 咧同大家做呢個90分鐘球迷世界。喂，仲有一樣嘢啊，拜託大家啦，因為大家有好多朋友咧就唔記得或唔知啦，或者我好難通知晒所有人啦。究竟我哋節目會繼續啊喺邊度播？咁而家暫時我哋嘅諗法咧，就首先咧就會都會擺翻上 YouTube 啦，咁同埋咧我自己 Facebook 嗰度啦，同埋仲有90分鐘球迷世界嗰個 Facebook 嗰度嘅。咁如果大家咧想話通知朋友仔咧，就幫我 share 啲節目，同埋咧就話俾大家聽，最好咧你就 like 咗我90分鐘球迷世界嗰個 page。嗰個 page 咧一般咧都係貼好多足球新聞啊，大家就傾下咁啊講下咁樣嘅。咁所以同埋我自己亦都大家都明白我有啲作品㗎嘛，我又會可能做下乜波都講啊，做下咩睇波教仔啊，或者另外做好多嘢。咁所以其實大家就可以 like 咗我個 page 咧，然後跟住就可以收到我嘅資訊，咁咪通知大家咯。同埋我自己都會有一個嘅 YouTube 嘅頻道嘅，咁我會即係再定時定候再公佈啦。咁大家不妨留意同埋幫手講俾大家朋友仔聽宣傳，唔該，多謝大家。好啦，第二節啦。講翻英超啦，咁除咗上個禮拜，除咗曼城啦輸，唔係曼城啊，曼聯大敗俾車路士之外咧，曼城和修咸頓啦，曼城就都係嗰個問題啦。其實都有個即係當然啦，我哋到今時今日就都仲讚啊哥迪奧拿，即係將曼城嗰個 form 執過嚟。咁個別球員嘅失準或者個別球員失誤，我哋唔可以賴晒佢嘅。即係我成日都講，即係等於摩連奴嗰場波。或者甚至係曼城之和修咸頓，或者甚至曼城輸俾巴塞，我哋唔能夠怪晒哥迪奧拿，我哋亦都唔能夠怪晒摩連奴，因為呢啲嘅偶然性或者失準，其實係個球員本身嘅，咁唔可以賴教練嘅。教練我鋪埋我鬼知你傾下走出嚟，鬼知30秒輸個波俾人咩咁樣係嘛？即係預計唔到啊！呢啲即係預計唔到嘅。咁至於問題就話佢哋點去修補嗰件事，修補唔到咪修補唔到咯，都冇辦法㗎啦。咁大家亦都唔好過分期望，亦都或者唔好過分失望係嘛？即係我覺得。咁至於近期講曼城有少少回，或者甚至你睇到咧，拜仁都係㗎。你唔好講佢啦，拜仁都有少少回啦。好彩嘅咪緊勝咯，唔好彩俾人逼和咯，就係咁嘅啫嘛。比賽就咁，你好難怪球員啊，唔係打機啊，大佬打機而家都會計能力值啊、能量值啊，你都打得2場，你都體能會下降啦。畢竟而家啲球員咧真係辛苦嘅，打完國際賽跟住翻嚟打聯賽。打完聯賽跟住又打歐冠，打歐冠又打聯賽，打完聯賽跟住就週中又開快車，唔係打杯賽係打開快車喎。大佬你睇到啲球員咧係攰嘅，真係攰嘅。即係已經始終咧，你而家由如果正式計咧，已經開咗2個月啦，即係由8月尾咧8月中啦，你已經開咗2個月咧。啲強度咁高嘅比賽咧，或者甚至嗰個頻率咁密嘅比賽咧，其實對球員係吃力嘅。即係所以我唔能夠覺得，譬如曼城咁，當然曼城仲有啲好多嘢執啦，即係尤其是後防線我都要執啦。咁呢個係無可否認㗎啦。相反咧，利物浦咧就係休息最多嘅球隊。利物浦今年咧冇呢個歐洲賽嘅速度。我而家感覺嗱，你唔好話我車大炮啊！我覺得今年利物浦係淨爭冠。即係如果我睇咗幾週之後咧，唔夠10週啦。有一樣嘢，起碼我覺得咧，如果你要比較咧，當然冇蘇亞雷斯同有蘇亞雷斯嘅分別都係大嘅。咁但係有時咧，球隊嘅嘢好得意，你靠晒蘇亞雷斯咧，當蘇亞雷斯唔得嘅時候咧，咁咧就麻煩啦。即係利物浦當年就係咁啦，羅渣士教嗰陣時。但係而家利物浦咧，俾我感覺咧就即係起碼而家我作為一個球迷身份先啦，我講，如果我睇利物浦嘅比賽咧，我覺得 OK 喎，呢場有得贏嘅喎。即係我係咁嘅感覺，以前係利物浦唔係嘛？對西布朗未必贏嘅喎，即係你明我係咁嘅嗰陣時係。咁但係而家咧，雖然季初都曾經輸過俾般尼，但係及後你睇到利物浦嘅比賽，甚至琴晚嘅聯賽杯收起部分主力，你睇到個form，你睇到個氣勢，你睇到嗰個形勢啊！係直情係順嘅，即係同埋啲球員開始真係融入到高普啦，已經即係高普所要求嘅嘢好多都做到啦。後防線起碼都好過之前啦，即係上季有段時間都突然間拉漏啊咁樣，今年好咗好多。同埋最緊要就係前線嗰個入球能力咧，就唔再局限於一個人啦，就多點開花。譬如今場波叫做剩咗1-2輪嘅文尼咧又入波啦，咁嗰球波其實就係對手嘅尼安咧就。迎頂嘅時間唔好，咁然之後咧就其實輕鬆撞入嘅啫，咁諗住1-0為翻更衣室，因為其實西布朗咧
雖然大家都知西布朗啲波咧就比較悶嘅，即係進攻咧就唔好旨意睇咁多，但係其實佢哋防守咧真係 O K。都 OK 喎，呢個亦都係即係普利斯個功力所在。雖然當然啦，有啲人就話喂，真係好鬼悶啊！睇西布朗。咁佢呢啲咁，喂咁我老實講，你想佢人腳點啊？你同你打鬥攻啊？同你打 Tiki Taka 你冇玩啦，係嘛？係啦，咁然之後咧嗱，同埋即係佢嗰個陣容架構都幾好嘅，即係譬如今年買咗查迪利啊，呢個好好嘅收購，亦都再之前嗰場波亦都有波入啦，同埋朗當咧喺呢一個嘅角色其實好重要嘅，即係打單箭頭咧，佢嗰個贏波啊或者係做波個能力咧，亦都係相當之唔錯。咁即係講翻就係西布朗諗住喂失一球都好，咁捱住先啦。點知咧古天奴咧又入一球靚波啦！喂，嗰球波又係 K 個位，又係啲招牌式嘅遠射，即係過去呢兩季咧，我相信大家都見唔少嘅，即係唔會驚訝覺得呢個。佢嗰個仲要係炸地喺左路諗住吸，然後諗住出波，點知扣大位射近柱，即係佢。所以我都話古天奴，即係如果你打翻咁嘅水準，打翻尤其是除咗利物浦之外咧，喺國家隊佢絕對係有一席嘅，即係佢嘅表現佢嘅能力，而家喺國家隊都開始越嚟越好啦。因為其實換咗阿迪迪之後咧，佢喺國家隊嘅表現，譬如助攻啊，或者睇到佢同尼馬啲眉來眼去啊，即係以前咧，我相信兒時嗰啲咁嘅默契啊嗰種出翻嚟啦。冇錯，同埋即係中場線方面啦，譬如呢兩場都用咗試下安利簡拍住軒達臣啊，我自己覺得咧就軒達臣拍住安利簡呢個效果咧就比起軒達臣拍住阿韋納杜姆比較好嘅原因就係因為覺得咧安利簡身形比較好啲，即係中場線嗰個屏障同埋即係安利簡咧可以即係助攻又得，助手又得。相對上如果軒達臣同韋納杜姆一齊出嘅時間咧個定位我就覺得有少少唔清晰。咁睇下高普，不過就好彈性嘅，因為嚟緊都聯賽都仲有空間去試下究竟邊一個，或者其實一定賽季中會有受傷嘅時候嘅。譬如韋納杜姆，我記得早一兩輪就係受傷，所以就造就咗安利簡有正選打出嚟個效果都唔錯。咁啊繼續睇下點啦。我諗而家即係唯一利物浦令人即係可能比較少少擔心嘅地方啦，一就係左閘方面會唔會繼續用詹士米拿長期打咧？咁雖然其實詹士米拿非常之好嘅打好表現，咁但係長此落去會唔會喺冬季轉會窗買翻個叫做正式嘅左閘定係點咧？另外就係龍門方面咧，認真卡里奧斯你係咪話即係特別比起米盧利高好多班，即係高一兩班明顯咧？嗱，暫時覺得卡里奧斯咧就仲未太適應英超踢法，尤其是咧。我發覺佢好多傳中嘅波或者高波咧係唔敢出嚟接嘅喎，即係佢直情係企實咗喺個龍門。你有冇聽過舒米高嗰時有個訪問啊？即係叻阿老豆啊，舒米高啊，彼得舒米高啊，佢話當年啊，佢喺丹麥單超過嚟，佢話唯一最人適應就場波嘣嘣嘣兩邊好多高波，即係佢話最人適應。其實當然啦，呢樣嘢係好快嘅，即係我覺得如果有門將咧，你有實戰啦，甚至你呢個訓練度咧，其實你英超英國個人足球咧，你每場起碼每一隊啊計啊十幾次兩邊出波係好正常。你德甲唔會啊，我啲數據兩邊出波一場波能上半場兩隊加埋都唔夠10個出波嘅。你英格蘭隨時一隊都10次8次啦，係咪先？嘣一下到波，嘣一下嘣係嘛？咁所以呢樣嘢要俾時間啦。咁至於利物浦阿 Mark 所講嘅嘢咧，我而家都唔擔心嘅，畢竟咧。而家利物浦咧就今年咧幾個補充，即係譬如好似卡拉雲啊，好似馬迪普啊，甚至即係本身米尼杜姆嘅補充咧，令到成隊波嘅板凳深度都好咗好多啦。仲有一個問題就係盧加斯利華仲用得，奧利基打都好啦，即係上屆已經打得好啦。咁肖力治最緊要有一樣嘢，肖力治咧其實個問題在於就係佢能力一定夠嘅。嗱，如果利物浦如果佢唔嗌住走咧，我覺得利物浦或者高普同佢傾掂數，喺當嘅時候，佢真係要好似咧當年洛賓咁樣用㗎。我哋點解咧？洛賓大家記得啦，成日都傷嘅。其實近幾年少傷咗，但係有時都係傷嘅。佢同列貝利呢幾年都好多傷。咁如果你要同阿小利治傾偈咧，你要譬如好似琴晚用佢打正選，佢入波添啦，係咪先？但係問題係，喂，當你一好你要收啦，即係你喂俾唞，唔好用到佢殘。同埋咧，仲有一個問題，而家利物浦咧，我哋都係嗰句啦，唔係話我哋係馬後炮或者我叻啊。喂，我都話咗古天奴同費明奴同佢唔可以同場，即係唔可以即打正選同場就弊㗎啦。一有阿文尼爭幾遠啊！咁中場有阿安利簡，好似阿 Marcus 話齋助攻助手上前上後，同埋仲有問題佢用波好啊嘛，佢用波好過米尼杜姆咧，佢衝入個禁區啊，佢衝上去嗰下好啊，即係嗰個球員。但係如果喺中場控制用波啊、猜波啊嗰種咧就冇咁好嘅。不過琴日佢都即係
復出都爭取表現啊！見佢都第2球波。我琴日利物浦打得好啊！琴日利物浦幾個年青球員打得好啊！根本成隊冇一個特別差㗎。如果唔係和姆咧，即係讚一讚熱刺方面嘅和姆啊！和姆係咪其實起碼輸3-4球？即係如果琴日如果有睇利物浦對住熱刺嗰場波，如果你有睇的話咧，你就肯定講利物浦起碼入3-4球嘅，真係㗎！嗰場波利物浦贏得好心悅誠服㗎，即係亦都收起咗部分嘅主力，譬如摩蘭奴嗰啲有得出啊等等。咁啊，至於阿仙奴點啊？阿仙奴就反而今年咧覺得佢穩定，但係咧就呢場波反而覺得佢贏咧，佢就反而贏唔到喎。即係有啲回落啦，即係啱啱週中，即係其實呢幾場都係正常嚟㗎。阿仙奴就上一場聯賽啦，再加上就係6-0周中歐冠啦，係啊，大勝一場啦。咁嗰隊盧多格里斯就唔入流啦，基本上睇到啲水準同英冠嗰啲都差唔多嘅啫。係啊。咁跟住諗住協住呢個氣勢，去到呢個星期六啦，有機會上榜首嘅。係咯，我都諗住佢有得贏㗎啦。咁但係即係個問題嚟啦，就我相信呢場波過後咧。阿仙奴琴日就好掛住一個球員就係基奧特，亦都啱尋日咧都叫做久休，即係之前就傷咗隻腳趾公啊，唞咗幾個星期就終於復出啦。呢場波就見到咧，米路士堡就好刻意守，咁阿仙奴咧初段其實都攻得 OK 嘅，但係唔知點解就越攻就越立越慢，咁咧你見到咧其實好多波咧去到後期咧都迫不得已咧，可能兩邊出波，咁但係兩邊出波係冇用嘅，你山提士咁矮，即係你見到好多球員就算蒙萊爾啊。比爾連啊等等爆到底咧，都係要猜翻出嚟禁區邊嘅啫。而啲禁區邊咧，米路士堡咧係直情塞咗6-7個球員喺中間等你嚟嘅。咁再加上米路士堡咧嗰一日啲反擊係非常之有威脅，尤其是係阿查奧爾，即係不得不讚呢個阿杜姆查奧爾啦，即係喺上季喺維拉嗰度過嚟嘅。咁見到咧呢場波咧，阿卡蘭卡就專登用佢嘅，因為之前係用開阿史道安尼嘅。今場波就因為知道佢打防反咧，就用一個速度比較快、比較靈活同埋比較有拼勁嘅球員。咁好多威脅咧，其實都係由佢創造出嚟嘅啫。講真，唔係有獅子喺度咧，我諗其實呢場波阿仙奴唔單止係入，可能輸啊，可能真係輸。可能輸啊，咁所以就係見到問題啦。同埋即係和確特呢排咧狀態真係好嘅，但係問題就係面對咁密集嘅時候咧，都講過啦，就係和確特嗰個佢嗰個好處嗰個優點咧，就唔係太發揮到，因為大家都知佢相對上咧嘅優點就係速度快啦，可能同埋射門咧就唔諗啦，一腳轟埋去就係嘅。但係相反，如果你好多對手圍住佢或者喺前面 mark 住嘅時候咧，佢嘅腳下功夫同佢嘅一啲傳中或者係同隊友配合咧，嗰樣嘢就比較差啲。如果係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寧願用張柏倫，因為張柏倫咧起碼佢身位好啊，咁大隻，同埋佢咧硬係會有時靈光一下，突然之間爆你，然之後咧就兜嘢抽埋去，有啲遠射能力咧，即係喺呢一個咁嘅環境之下對啲密集咧，有時遠射嗰個能力咧係好重要嘅。咁巧呢場波下卡就因為上場不治啦，就攞張紅牌，所以今場波就冇得出。唔係，同埋呢隊波嗱，有陣時而家講咧，即係打呢啲英超咧，嗰啲對手咧，即係你真係好難教。點解叫難教咧？即係你用一兩 set，即係兩套板斧，你係搞唔掂晒所有對手。點解咁講咧？你睇翻呢隊米路士堡，你唔好即係你可能大家會如果唔熟佢就覺得，英冠波嚟嘅啫。喂，但係對唔住啊，你睇下佢啲波，佢一隊西甲嘅中游球隊嚟嘅。你呢個領隊卡蘭卡，即係以前皇馬，亦都以前去西班牙國家隊，佢都係中堅嚟嘅。卡蘭卡打畢爾包，佢嗰紮球員而家有半隊係西班牙兵嚟嘅嚇。咁佢踢嘅風格，從來上年就算喺英冠都已經係西班牙踢法㗎啦，近兩屆啊，好成熟嘅班。阿仙奴對呢啲波係死嘅，阿仙奴對住嗰啲後誠啊。搬嚟嘅，多場場都食嘅，因為一剛一柔啊嘛。你而家兩隊都，你識踢柔波，我唔識踢啊。我收窄你仲猜唔到，好似阿 Marcus 話齋，你識猜咩和確特？你閘你猜唔猜到啊？你撞唔撞到？過唔過到我啊？即係人哋啲西甲球隊就好識，即係西甲球員咧，或者西甲咧，有時皇馬巴塞淨係用翻嗰套都未必得㗎。有時你翻嚟整兩個高波就隨時搞掂㗎，就係咁㗎。有時好奇怪，點解馬體有時食到呢啲波就係咁解啦？即係你如果睇西甲好搞笑㗎，打技術你同馬體打技術，可能佢唔怕你，你同佢硬打硬到西維爾嗰啲咪食佢咯。你而家阿仙奴嘅狀況係咁嘅，阿仙奴咧你同佢打嗰啲英式嗰啲衝撞波啊，打拼勁嗰啲，你真係未必㗎，你唔夠佢打㗎。你同佢打技術，同佢打密集，同佢打戰術咧，佢又未必破到啊。即係呢樣嘢，我諗其實而家米路士堡咧，即係佢哋都自己都要諗啊。喂，你對阿仙奴攞咗分啫。
大佬你對其他球隊，你對般尼茅夫隨時俾佢搞掂你嘅喎，佢嗰啲衝住嚟㗎嘛，理得你啊，衝落去啦！即係有時所以打波嗰種咧叫格食格，係嘛？即係好得意嘅。你留意下哥迪奧拿咁多年咧，你除咗真係過唔到巴塞之外咧，係過唔到摩連奴嘅。即係摩連奴係永遠黑星，有幾次黑佢都係摩連奴打啲密集防守防反啊，跟住就用啲無所不用其極啊，衝散佢撞散佢等等，即係用呢啲方法嘅。所以我諗呢場波即係至於失分，我又唔覺得阿仙奴係低潮嘅，即係咁啱，我覺得係對手問題。咁雲加好似阿 Marcus 話齋，民戰鼓就思良將就係呢招啊！即係喂，平時梗係覺得哇搞錯啊！你對利物浦唔入，哇你車路士唔入，但係佢對呢啲佢又啱食啊！你隨時斬個高波，嘣咁就撞入咗，可能就係咁啦。冇錯，咁所以即係見到尋日嘅聯賽杯咧，阿仙奴都贏翻嘅，就嗰場贏得少嘅，係咁以嘅啫嗰場波。即係張伯倫就梅開二度，所以其實就話即係張伯倫咧，而家其實我覺得係阿仙奴嘅最佳第12人嚟嘅，咁但係有啲時候我覺得都可以俾佢打正選，所以其實而家張伯倫就啱啱對完車路士嗰場波咧，其實都上咗電視台訪問，都話會即係認真考慮下，即係當然今季就一定留喺阿仙奴，但係都要即係留過埋今季就要諗下。即係喺阿仙奴足唔足夠多嗰個正選空間咧？咁因為始終喺阿仙奴個競爭非常之大，仲要你諗下，譬如今季伊和比啊上埋位，居翻個正選位置，但係即係我又覺得張伯倫今季其實狀態真係好嘅，真係有時我覺得可能適當嘅場次咧，俾佢打下正選都絕對唔係壞事嚟嘅。都今年啊教授都有少少，我反而覺得係可能佢自己都估唔到，即係可能佢諗住，我最後一年都係咁上下啦。點知今年咧反而對波係輕身咗，即係反而冇咁，我覺得個擔子冇咁重啊。今年啲球員咧，同埋感覺揮灑自如咗，反而今年好似個壓力冇咁大咧，球員壓力都冇咁大。同埋都有少少嘅陣容調整啦，即係雖然都好似係打個4-5-1咁，但係你見到奧斯爾今年咧係打個類似當年柏金咁嘅位置咧，叫做喺前鋒擋住即係山提士後面少少嘅啫，所以你見到今年咧奧斯爾咧起腳入球能力高咗好多，冇錯。同埋佢應該打自由啲嘅，呢個無可否認，即係自由啲對佢嗰個發揮係好嘅。咁但係至於另外啲對手啦，就好似熱刺啦，熱刺又喺度怪波嚟嘅，即係你強隊未必贏到佢，但係你弱隊佢又未必贏到喎。咁但係當然啦，我都係嗰句咯，就係話因為啲套路，即係你嗰啲戰術套路問題，你呢場波佢揾孫興文打正選，因為阿哈利簡尼繼續受傷，孫興文打正中鋒我覺得唔係咁好喎。反為佢應該揾阿贊臣打最前，因為佢嘅對手就係般尼茅夫啊嘛。佢如果佢對米杜士堡就第二樣，即係你般尼茅夫佢問題係其實都硬打硬，同埋咧熱刺好怪嘅，又係咧佢又係要有個中鋒咧就好打啲嘅，即係佢後邊嗰班人技術係夠晒數㗎啦。但係問題咧前面有個中鋒牽制下咧好打啲嘅，咁啊所以最終熱刺呢場波失分之下咧，佢哋暫時咧就都唔低分嘅。其實而家今年咧聯賽都幾吃緊嘅，即係5隊而家暫時都叫帶出咗啦，就係曼城啦、阿仙奴啦、利物浦啦，3隊20分都係同樣2得失球爭，即係爭子啦。跟住就車路士同埋熱刺都19分嘅，同埋愛華頓都冇分事，愛華頓又係衰老毛病。贏咗啲唔應該贏，和咗唔應該和，但係應該贏嗰啲贏唔到。係啦，佢啱啱就嗱，所以話搬嚟咧，好靠主場揾食啊！真係。其實之前阿仙奴都爭啲領嘢啦。利物浦啊領咗啦，愛華頓就領埋啦。阿仙奴唔係保時靠住高斯爾尼嗰個手球入波咧，都搞唔掂啊搬嚟，所以搬嚟咧就係主場同作客咧，完全係兩隊波嚟嘅。即係今年留唔留到級咧，就係好睇。主場究竟可以攞到幾多分？我今年如果咁睇，我而家今年睇咧，我覺得新特蘭都冇奇蹟啦啩。今年真係唔掂啊！睇嗱，即係今年咧，除咗唔掂之外啦，實力唔掂啦，運都冇埋。佢又冇運係啊！啱啱呢場波對住韋斯咸，因為韋斯咸都唔係太好噶啦。不過再之前嗰場係贏翻，要上翻嚟。咁呢一場咧，其實新特蘭都守得好噶啦。90保時保5分鐘，去到94分鐘半，個角球韋斯咸斬出嚟。雲斯頓列特就喺禁區外面咧，就求其一腳抽埋去，咁又無啦啦掠過晒所有嘅人。阿碧福特咧就望住個波送入個網，仲要有個爭議嘅。其實咧，因為當時韋斯咸有個球員雖然冇參與進攻，但係其實佢企喺度明顯阻住咗新特蘭門將嘅視線，但係球證就覺得冇問題，咁就1分都冇埋啦。但係冇辦法啦，今年佢真係勢孤力弱，我只能夠講，教練而家搞到阿莫耶斯都唔知點掂，真係唔掂嘅。好啦，講下另外啲聯賽啦，講下意甲啦，意甲就講下意甲就近期好睇翻啲啦，又覺得咁，但係咧就上個禮拜一場比較矚目大戰啦，就 AC 米蘭對住祖雲達斯呢場叫國家打比啦。咁其實嗰場波AC 咧而家反映到咧
AC 同國米咧就一輪嘅，早輪咧國米好啲，近期咧就3連敗。咁啊 AC 咧早輪就衰啲，但係近期又好翻啲。6場不敗嘅，係啦。但係尋日之前截至，因為尋日就唔爭氣啦。琴晚啊0-3啊輸俾熱拿亞，仲要打少個。咁但係呢場波咧就佢對住AC 米蘭對住祖雲達斯啦，反為有啲好發揮喎。嗱我自己咧就咁睇嘅，即係覺得咧近期祖雲達斯咧今年嘅人腳係好咗，即係你始終買咗希古恩、買咗比贊力，甚至等等啦，即係仲夾翻舊有嗰啲嘅球員啦。但係問題在於咧，我覺得艾力基尼唔識點用啊，即係我自己覺得唔識點樣打進攻波。我覺得今場波就係雙方面嘅動力咧係勝負關鍵嚟嘅。見到咧 AC 米蘭班球員啦好薄，唔知係咪因為近年都俾祖雲達斯食住，係都係食住啊。見到即係 AC 米蘭咧恃住自己咩咧？恃住自己年輕。你見到譬如咧今場波尼安啊、蘇素啊嗰啲係翻到去後面咧同你搶嘅，即係。同埋即係我覺得今年 AC 米蘭有樣嘢好嘅，雖然你話陣容個質素嚟砌，你比起國米咧，我覺得國米班球員嘅質素好啲，平均。但係我自己覺得AC 米蘭咧，起碼而家咧放棄咗嗰啲以往高薪簽埋嚟啲過氣嗰啲啊，即係0蚊，雖然係免轉會費，但係完全都踢唔到咩薩卡道啊嗰啲，都唔知簽嚟做咩。嗱，今年真係相對上比較踏實嘅，你前面3個啦，巴卡係好重要啦嚟講咯。今年左右兩翼咧就用咗2個，係啦，即係過往2-3年咧有少少屈屈不得志，但係其實係好有潛力嘅新星嚟嘅呢2個。蘇素嗰陣時喺利物浦都係一個新星嚟嘅。係啦，咁今場嘅入波功臣啦，盧安迪尼，咁有啲人就唔知佢係邊個嚟嘅。盧卡迪尼，咁事實上咧，佢而家已經係意大利 U19國家隊嘅隊長嚟㗎，亦都係 AC 米蘭嘅青訓。咁見到蒙迪拿今年上咗場之後咧，比較敢用呢啲年輕球員啦。見到譬如佢啦，之前對薩斯索羅贏4-3嗰場波咧，其實盧卡迪尼已經入咗球世界波啦。結果今場波亦都係憑住盧卡迪尼啦，一個好靚啊腳趾尾拉西，咁就收死咗布方啦。咁咪好咯，當拿路馬、盧卡迪尼係啦，就係要呢一啲叫做屬於 AC 米蘭血統嘅球員。你以往馬甸尼呢啲咪就係咁咯，即係我覺得 AC 米蘭應該要朝住呢個方向走咯，我覺得係。唔係以往就係話 AC 米蘭近呢10零年咧，同國際米蘭都係嘅，就嘥晒自己啲青訓系統，嘥晒自己青訓產品，全部流落晒其他隊冇用㗎。咁而家譬如好似而家今年亦都啱而家起用嘅另外新仔啦，羅馬洛尼都21歲，嗰個亦都係新晉意大利國腳。咁點解唔用啫？用咯，你得佢幾多歲啫？同埋個問題在於就係而家祖雲達斯即係 AC 米蘭咧。你而家問題係錢唔夠人多嘛 AC 米蘭，咁你錢唔夠人多，你就要用呢招啦。同埋嗰啲好似阿 Marcus 話齋嗰啲過氣啊，嗰啲唔係咁掂啊，嗰啲咧就唔好鬼用啦，大佬。即係老實講，嗱相反祖雲達斯咧，我覺得今年咧就有點而回回地，即係而家人腳好咗嘅，但係咧就我覺得阿里基尼咧都走入一個佢自己嘅。即係一個可能死胡同，即係而家究竟點用啲人腳咧？希古恩，因為佢而家太多選擇啦，有希古恩，有文素基治，跟住有大巴拉，跟住前面仲有中場有一大扎人，有香蘭尼斯，等又比贊利等等，仲有好多年青嘅球員喺度啦。咁其實究竟佢點樣係為之最好咧？點樣個陣式係最好？咁而家反而同埋我反而要解決嗰種祖雲達斯就係個後防線都有一日老去啊嘛，大家都明白到。始終你邦奴治跟住阿巴沙利即係等等幾廿年嚟，全部都有傷停嘅問題。咁你而家所以阿比拿迪亞咧就今年簽過嚟咧，正係想解決呢個問題。同埋即係見到開始都有時會俾阿魯干尼呢一個另外一位意大利嘅新星咧，都間唔中都會打下嘅。咁不過今場就冇啦，今場就係3個 B 嘅組合。同埋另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個中場配置係點咧？大家都知最全盛時期嘅祖記馬治斯奧。維杜爾楞住普巴，咁講真喺實力上嚟講咧，你對比起而家嘅中場中咧，其實係真係當1-2年前係好好多嘅。咁而家爭啲，但係當然柏真力亦都係一個好好嘅球員嚟嘅。咁但係我覺得即係佢始終啱啱加盟啦，仲需要多啲時間去同隊友做一個磨合。即係我覺得今年祖雲達斯相對上咧就係、比較個創造力咧就比較低少少，比以往弱咗少少啦。同埋即係中場。後上冚入嚟入波嗰個能力咧，亦都係低咗啲嘅。譬如香蘭尼斯今場波，我覺得個表現咧就認真麻麻嘅啫。咁不過嚟緊馬治斯奧咧就即係之前就重傷咗好耐時間啦。成年有多啦。咁但係呢排就復出啦。譬如啱啱呢場對 AC 米蘭嘅比賽咧，其實都已經擺咗喺後備席上面啦。咁睇下
馬治斯奧傷愈之後攞翻個狀態，其實再加埋其實中場都仲有其他人用嘅，譬如阿林美拉啦，即係唔係熱刺嗰個，亦都係即係祖雲達斯今年喺馬賽正式買斷嘅一位球員，點樣用咧？同埋今年好多入波咧，其實比較倚重大巴拿同埋希古恩個人能力。你見到面對好多弱旅嘅時候咧，都係靠兩個喂自己嚟啦，喂咁啊入波。咁但係問題當遇到強啲嘅對手嘅時候，就可能相對上比較困難嘅，即係要中場方面多啲去嘅支援先至做到。所以而家根本實際上，如果你叫我比較早2-3年前嘅祖雲達斯同又或者早2年啦，唔好太遠啦，同而家祖雲達斯嘅中場確實係差咗。差原因就係你本身就係真係要有承接啦。咁你馬治斯奧都已經重傷出嚟嘅狀態如何都未知，走咗派路，走咗維杜爾，走咗阿普格巴，直情根本成條中場係差骨。咁啊基迪拉都做到佢嘅工作嘅，經常有後上入波，但係問題係俾贊力，咁亦都今年初到貴境。咁其他球員個問題係而家實際上祖雲達斯最慘，我覺得前線咧。嗱，我唔係唔中意希古恩呢個球員，但係問題就佢都有料到嘅。但係問題係我硬係覺得，當冇咗莫拉達嘅時候，而家祖雲達斯前場咧就硬係好似做個磨合都仲爭啲。或者如果一個問題在於就係有文素基治搭大巴拉咧，大巴拉會好踢好多。個問題而家就成日出文素基，而家成日出大巴拉搭希古恩。咁搭希古恩嘅時候，希古恩就唔會係文素基治嗰隻。文素基治嗰隻唔係一定要入波噶嘛，喺前場衝啊、撞散你啊、做二傳啊，好踢好多噶。有莫拉達或者有文素基治好踢好多。但係問題而家喂冇嚟一個8000萬球員又下打後備係嘛？但希古恩即係你齋用入球嘅角度嚟講，佢有交到功課嘅，暫時佢係交到嘅。即係佢以佢自己入球率嚟講，佢都 keep 到。唔係喺意甲我又唔擔心祖雲達斯嘅，從來都。但係問題而家個問題關鍵就係佢而家咁嘅人腳咧，咁你話複製2年前嗰個喺歐冠嗰個成績，我又唔會覺得會有機會咯。咁即係至於 AC 米蘭嘅朋友就即係雖然贏咗祖雲達斯，咁但係即係嗱，其實今年祖雲達斯咧都命喪於 AC 米蘭同國際米蘭嘅之下，即係作客咧2場都輸晒嘅。咁但係即係 AC 米蘭嘅球迷當然係會樂觀啦，但係就唔好過分樂觀，即係唔好覺得喂而家即係之前追至2分有冇機會咧？咁就可以同大家講係冇㗎啦。咁但係咧我就覺得現實啲咧，又重返歐洲賽場。但係佢係樂觀過國際米蘭嘅，國際米蘭就近期啊內憂外患。有人話迪保亞都有就嚟唔掂咯，喂啱啱呢頭先至上任，過咗2個月又話唔掂。我應該擺唔耐啦。如果佢呢個禮拜都唔贏咧，我諗就應該拜拜㗎啦。即係如果咁樣搞法，而家問題係球員發揮唔到佢想打嘅陣式，或者發揮唔到佢理想中嘅想點樣打咧？國際米蘭發覺而家冇方嘅，個方唔知想點嘅，咁啊極其量成日就靠個別球員嘅，教伊卡迪嗰伊卡迪或者係阿伊達啊咁樣，即係或者佩利錫啊，即係3幾個球員個人嘅能力。最衰咧就係伊卡迪呢排咧同球迷嗰啲糾紛。佢上個禮拜有單嘢啊嘛，吹咗個自傳。大家都知咧，極端球迷咧其實喺意大利入面咧係個地位咧係比較高嘅，即係你唔可以得罪佢哋咁，但係佢就即係講嗰啲同事實不符嘅嘢咧，就得罪咗佢。佢最慘就係話佢話即係前年咧就諗住咧就有一場波輸咗1-3輸俾沙斯索羅，跟住咧就同阿美路就諗住過去謝幕啊看撫下球迷，跟住咧佢唔知就同球迷口角，跟住掉衫，佢就掉件波衫，跟住咧佢就話當時其實係有個僆仔球迷想要件衫，我就掉俾佢，跟住就有一個咧就比較大嘅球迷領袖就搶咗，所以我指罵佢，跟住就鬧鬼佢咁樣啫。我唔係掉波衫，我係掉俾個細路仔，跟住就激興咗嗰班球迷，跟住就嗰班球迷咧有紮咧，第一就拉晒 banner， 拉晒 banner， 仲話佢劈屎，話佢賴個細路仔，同埋咧叫國際民反剝奪佢嘅隊長資格。再者咧就諗住走去佢個屋苑嗰度圍佢嘅，淨係諗住。好在就啲管理員俾佢入嘅啫，同埋最大問題係伊卡迪呢條友有一樣問題啊嘛。你自己咧就本身咧就年少氣盛係好波嘅，但係問題亦都好搏，我都係打波都好搏。但係問題佢有啲嘢咧出嚟行咧，始終你唔好以為足球界或者唔需要講道義啊。你只係勾二嫂啦，勾咗麥斯盧比斯嘅二嫂啦，跟住就佢同嗰老婆結婚啦，跟住咧仲攞埋個撫養權嘅。唔係啊，阿麥斯盧比斯話其實女人唔要冇所謂，最頂唔順就係連3個僆仔個撫養權都俾佢攞埋，咁咧條氣唔順。仲要咧。自傳除咗即係講球迷單嘢咧，都有講呢單嘢嘅。佢自傳話：
我唔覺得有錯喎。係啊，我唔係嗱，感情呢啲係冇話對話錯嘅，但係問題係你歐人二嫂咁，你咪要還咯。咁跟住即係冇咁高調先啦，冇咁高調，同埋個問題係國家隊點解成日冇入咧？就原來話美斯從中作梗，就話醫療契弟。即係歐二嫂，歐我兄弟二嫂，所以我唔好俾佢入嚟咁樣。所以點解伊卡迪係而家咁 fit 咁紅？但係問題係佢都好似阿根廷國家隊咧，都好似唔入法眼啊等等，其實唔係嘅。但係問題係美斯從中作梗啫。咁仲有唔係？仲有一個問題，佢衰咩咧？佢衰就恐嚇啲球迷，兇啲球迷啊嘛。佢話：哇仲話喎佢喺個自傳話。即係話你唔使惡㗎，我去阿根廷揾啲囚犯揾100個囚犯過嚟殺死你，懟冧你哋啊嘛！即係佢咁樣講啲説話啊嘛，咁咪令到大家咧就覺得神憎鬼厭㗎。即係我覺得唔係啊，成日都講波好與唔好件事，你個品唔好嘛，你個品唔好就係你走去出書，你真係誣蔑球迷，真係講大話，真係。呢樣嗰樣啊嘛，佢仲講到話之後唔係啊，我好愛國者咪嗱，我好似新尼迪咁帶住隊長臂章，我好自豪啊！而家新尼迪俾你激死啦，而家係咪先？咁最終決定咧就都係冇俾翻個維持原判嘅個隊長臂章，始終俾翻佢嘅，咁但係都唔好啦呢樣嘢。咁啊，至於講下亦都下一節啦，我哋轉頭翻嚟咧再講下啦，西甲啦同埋德甲啊，同埋其他即係中國國家隊嗰單啦，即係阿列比啦上嗰單嘢啦。